Hello Hello，哇！鐵粉永遠係鐵粉，感謝。好厲害啊！完全唔使瞓噶喎，三常你。好多謝你啊！Hello Cherry，Hello。係啊，所以我嗰啲 ad hoc 係真係好 ad hoc 噶，即係嗰種咦有3個鐘好似冇咩做喎，不如開下 live 先咁樣。Hello，好，咁今日咧就係啦，又係非常之 ad hoc 啦。咁話說，今日好似係今日16號，英國係16號啦，香港已經17號啦。咁唔知大家前幾日有冇望過月亮啦？啲人成日都話咩？如果係 blood moon 就唔好望咁樣。咁 anyway，咁我都真係冇望嘅，主要係因為咁啱嗰日係望唔到。但係咧點解會做呢個 live 咧？就其實係琴晚忽然惡高個頭，跟住之後見到個 full moon，然後就醒起，咦係喎滿月喎，不如我又做個 live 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就上網做咗少少 research 啦，咁就諗下今日講啲咩主題好先，咁然後就發現咧原來咧好多人咧都仲講緊呢一個嘅水星逆行喎，因為呢一個太好啦。我想講咧，我呢一個呢一個少少嘅 tarot 節目咧係好適合大家譬如係洗緊碗啦，洗緊碗啦。揸緊車啦，揸緊車係唔建議嘅。上次我有個好朋友揸緊車嘅時候睇我，即係搞到我一路尖一路喺度擔心佢嘅安危。係啦，即係總之就 hello 揾你係啦。咁你洗緊碗實在太好啦，因為我就唔需要擔心你嘅安危啊，我好安心，冇影響到人。OK，咁亦都係大家打緊機啦，又有啲朋友睇緊波啦，唔知做緊啲乜嘢啦，縫緊衫啦咁樣，然後就係好適合做一個伴碟嘅，又或者當然你超級專注睇都得嘅，OK，但係可能就會長少少，辛苦大家啦。本來諗住瞓，係啊，我就係喺你諗住瞓嘅時候就會出現噶啦，令你冇得瞓，耶！唉，好啦，咁事不宜遲咯喎，咁講少少前言，咁我哋就事不宜遲開始啦。咁個前言咧就係咩咧？就係3月4號咧，其實就去到唔係啦，3月4號去到我冇記錯係，我應該係記錯嘅。anyway，總之3月啦頭去到4月頭咧，咁個水星咧就仍然係逆行緊嘅。咁通常大家就會成日聽水逆啦，就會有一啲好比較基礎嘅了解啦，which is 我都覺得係啱嘅。例如話即係啲嘢會窒住啊，或者有啲嘢唔係好順利啊咁樣。但係呢個都係好基礎嘅理解嚟嘅啫，其實就唔一定嘅，因為通常咧水逆亦都有，即係一啲行星逆位嘅時候，亦都有另外一個解法嘅，就係話譬如有一啲舊嘅人啊，或者一啲舊嘅 issue 啊，會 revisit 你咁樣咯。即係譬如可能你會去舊朋友嘅聚會，或者你有好多好耐冇見嘅人，佢忽然喺嗰段期間嗰度蒲頭，又或者係有好多好耐冇聯絡嘅人，佢會無啦啦竟然喺嗰頭揾你咁樣，亦都有可能係一啲行星逆行嘅時候嘅，特別係水逆啊，因為水同溝通有關嘛，水星，咁所以亦都有可能係會有咁嘅事情發生嘅。咁所以首先就 clear up 下一啲 confusion 先，就係水逆咧就並唔係一定係唔好嘅，係啦，而其實係一種狀態嚟嘅啫，即係話俾你聽，基本上有嗰啲行星啊，互相之間嘅一啲磁場啊，或者 energy 有啲影響啊，咁就會令到人嗰陣時，即係譬如即係人哋話你月亮都會影響嗰啲浪啊，OK 高潮定係低潮啊，咁所以你都會會譬如會係個情緒起伏好大啊咁樣 OK， 咁所以唔一定係唔好嘅 OK， 咁所以今日咧我會講咩咧？咁首先咧我哋翻嚟呢個占卜啦，好，大家見到啦。事不宜遲，我校咗 filter 啊，放心，我隻手並唔係真係粉紅色嘅，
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大家見到呢度有3個 pile 嘅牌啦，咁咧主要咧就係睇一睇咧，大家嚟緊啊，呢個由3月15過咗啦，我哋當今日開始啦，今日開始去到4月中度啦，因為雖然咧水星逆行就大約4月頭就完噶啦，但係佢嗰啲餘韻咧可能去到4月中嘅，咁所以去到4月中即係大約1個月嘅運程啦。咁我今日會講一講大家嚟緊呢一個月咧，個主題係啲乜嘢啦，即係會有啲咩得意嘢啦，咁亦都會講下大家有啲咩嘅 animal energy 咧係適合大家噶啦，喺呢個月裡面要用啦。OK， 即係基本上每一個人咧，其實每一個人嘅性格裡面都有好多種唔同嘅動物嘅 energy 嘅元素嘅。OK，咁我就會揀究竟最適合你哋呢一個月嘅動物嘅元素係乜啦。跟住另外咧，亦都會有 tarot card 咧係解下今個月咧，即係水星逆行呢段時間咧，大家要注意啲乜咧，或者係會有啲咩機遇嘅。OK。好咯，咁就希望大家首先咧，如果知道玩法嘅話咧，我已經見到好開心啦，大家已經揀晒啦，好叻啊吓！嗱，第一組就係呢一個 ，OK， 第一組咧就係呢一個嘅白水晶嘅晶柱啦 ，OK， 係啦，非常靚啊！好啦，咁呢一個咧，呢個唔記得咗喺邊度買噶啦。係咪西班牙買嘅咧？真係唔記得，真係唔記得。有可能係因為我成日都周圍去世界各地，我都會搜羅嘅。呢個我就好記得啦。呢個我喺曼城買嘅。好啦，咁呢一個就係第二組啦。第二組嘅我叫佢做彩虹晶柱啦，因為好靚啊，佢粉紅色漸變去到藍色。OK， 係啦。呢個係第二組牌嘅朋友啦。如果大家俾佢第二組呢個嘅吸引咧，好似 Sailor Moon 咁樣咧，可以揀第二組啦。好啦，咁第三組牌咧就係呢一個嘅黃晶。哇，唔好意思啊，自己講完都笑。OK， 黃色嘅水晶。OK， 但係我成日都覺得佢有少少似雲石嘅。OK， 咁呢個就係第三組嘅朋友啦。OK， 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就睇下先。因為大家有人揀1，有人揀2，亦都有人揀3啦，咁我就順住落啦，放心，因為今日我都知道我 ad hoc 咧開得好夜啊呢一個嘅live，咁所以我就唔會非常長篇大論嘅。OK， 我哋講要點。OK， 好啦，咁事不宜遲，咁我而家就開始啦。我而家先解一解第一組嘅朋友先啦。好啦，咁邊個朋友揀咗第一組啊？睇下先，好似係 Cherry 係咪？係啦，Cherry 揀咗第一組嘅。OK， 好，咁我先解一解第一組嘅朋友咯噃。OK， 好，咁呢個讓一讓位先。好啦，咁我哋先而家嚟睇第一組牌啦噃。好，咁我先睇大牌先嘅。哇 ，Dies de Invierno， 好啦 ，Dies de Invierno 係咩咧？即係冬天嘅10啊。冬天嘅10咧，亦即係寶劍10。OK， 咁其實寶劍10係咩咧？寶劍10某程度上咧，就係會有一啲 difficulty 啊，或者其實 rather than a difficulty， 我會點樣解咧？我嘅直覺啦，係一件令人有啲傷心嘅事。我直覺係傷心咯，因為點解咧？因為10寶劍10咧，其實係傳統啦，傳統嗰隻牌就好嚇人嘅，但係呢個就冇咁驚嘅。Hello William，咁傳統嘅牌係點樣咧？傳統嘅牌就係有個人瞓咗喺度啦，跟住之後咧就俾10把寶劍插住喎。咁你諗下佢係幾咁痛徹心扉，或者幾咁傷心啦。咁所以我自己睇咧 Dies de Invierno 咧，佢就會話啦，我會話係一個階段嘅完結啊。即係因為10已經係最大嘅 number 嚟㗎啦，即係冇文字，即係宮廷牌唔計啦。但係如果你話喺數字上咧，sorry 唔係文字係數字，喺數字上咧冇嘢可以大得過10㗎啦，喺塔羅牌裏面。咁所以10咧其實都係象徵住一個階段嘅完結啊。咁所以我而家見到嘅係咩咧？我而家見到嘅就係會有一啲唔開心嘅事發生啦。但係嗰個唔開心嘅事咧，亦都係一個 chapter 嘅完結嚟嘅。係啦，咁所以嗰件唔開心嘅事係唔係唔好咧？咁永遠喺即係永遠喺我哋做 reader 嘅心目中咧，我哋係永遠都覺得冇嘢係唔好，亦都冇嘢係特別好嘅，即係都係 neutral 咁樣即係去面對佢啦。OK， 生命嘅嘢 resolution de dificultades， 即係基本上咧，你嘅難處咧有樣嘢係好嘅，即使傷心啦。OK， 我想提一提醒，即使傷心啦。
佢呢度都係話咧，好多 difficulty 咧都係會有 resolution 嘅。Se librado de un peso， 你終於從一個 heaviness 裏面解放啦。Be liberated from a weight， 係啦，一個沉重嘅事。你因為發生咗一件傷心嘅事喺你身邊，而你反而係過咗 complete 咗呢個 chapter 啦，然後你就會得到解放啦。OK，fin de una adicción o codependencia， 即係如果咧你之前係有一啲 addiction 嘅問題啦，雖然其實我又唔係話即係覺得係咁樣啦，但係 anyway 咁我照樣解咗少少文字上嘅嘢先，然後再講我睇法。文字上咧，佢個牌亦都有呢一個意思嘅，就即係話，無論你之前嘅嘢，一啲捆綁你思想嘅嘢啦，因為寶劍嘅牌即係魂嘅牌，魂其實係講思想啦。你思想嘅嘢咧，其實係對你有一啲捆綁啦，或者你慣性一個 mindset， 你係 addicted to 嗰個 mindset 嘅。你會透過呢件事，而反而會有一個全新嘅 mindset 出咗嚟咯，which is good，which is good。係啦，即係你之前可能你嘅想法咧係會有一啲慣性啦 ，addicted 啦，或者係一啲佢呢度話 codependency， 即係你有少少 codependent on something， 但係而家咧因為呢一件事咧就你一定要你要斷一斷啦，係啦，即係逼不得已嘅。我點解會覺得十劍係唔驚咧？個人認為，因為我成日都抽到。我覺得世間真係太多傷心嘅事啦，但係嗰個傷心嘅事係唔係你嘅 fault 咧？我好坦白講，我覺得唔係咯，即係呢張牌嘅話，因為佢係一定會發生噶，係啦，即係佢係一定發生。即係呢張牌對於我嚟講，其實係有少少似 Tower 牌嘅。咁大家如果有接觸過 Tarot 都知 Tower 牌其實係即係主牌裏面比較大打擊嘅牌嚟㗎啦，即係塔啦 ，OK， 即係巴別塔啦，佢嘅故仔係。咁所以其實一個雷劈落嚟咧，其實冇人擋到㗎。咁所以我覺得，與其係浸淫喺嗰個唔開心，其實你不如 accept 呢個十劍咯，即係好似呢個即係呢個精靈仔咁樣，跟住你見到佢冰山雪地咧，佢經歷過冰山雪地之後，佢都係望住個陽光嘅，即係嗱，你睇下啲雪係遲早都會融噶嘛，which is true， 即係遲早都係會春天會翻嚟咯。但係嗰樣嘢係佢經歷咗呢件事，經歷咗呢個心痛之後，佢會有一個全新嘅睇法咯，對個世界或者甚至乎係重新有個新嘅秩序彰顯咗出嚟咯，喺佢個生命嘅一啲 priority 啊，或者佢嘅生命佢成個人喺一啲 relationship 裏面嘅關係啊，或者係即係佢喺 relationship 裏面嘅崗位啊，我意思係或者係唔係關係咪即係 relationship 咯，即係你喺個唔同嘅關係裏面嘅崗位啊，或者你處事嘅裏面你自己個角色啊，其實我都會覺得你有一個全新嘅睇法咯。係啦，期待緊你再翻香港。多謝你啊，多謝你。好啦，咁我哋繼續咯。好，呢個唔係，我早咗，我應該開咗呢個動物牌先。Turtle，OK，好啦。揀咗第一，即係揀咗呢個白水晶嘅朋友啦。我會覺得咧，你哋要知道。即係你哋要知道一啲寶貴嘅資訊咧，又或者係點樣先至係做到一啲即係對自己有益嘅事咧？如果 turtle 係嗰個動物 energy 嘅話，咁大家一定有一個即係有一個 instinct 啦。你睇到呢張牌，你一定係覺得第一隻字 come to your mind 一定係慢，慢。要烏龜俾人嘅感覺就係慢啊嘛。但係除咗慢之外，仲有第二樣嘢，就係烏龜嘅經歷或者嘅經驗咧。即係喺 spiritual animal 裏面咧，其實佢係會反映喺佢殼上面嘅。所以我會認為第一組牌嘅朋友，你呢一個月喺水逆嘅期間，你不如果有啲嘢你覺得應該快嘅 ，OK， 即係你本身嘅 mindset 啊，對應翻頭先十劍嗰張牌啦，你本身個 mindset 覺得應該要快嘅，你試下慢啦 ，OK， 因為你慢咧。呢隻牌嘅重點就係，我反而覺得你慢咧，你會得到更多咯。係啊，我會咁講，你會 get 到更加多嘢，你會感受到更加多嘢，或者你得到嘅資訊反而會係更加準確咯。係啊，
同埋佢亦都係一個turtle，佢即係雖然烏龜感覺上係土嘅能量啊，但係呢一個符號係水嚟嘅，水嘅元素嘅嘢我都覺得緊要咯。即係譬如你嘅情感啊，你真實嘅感受啊係點樣？有時快咧個感受未必準嘅，即你好快對一個人落定論，或者你好快對一件事有一個第一剎那嘅情緒，其實嗰個情緒都未必係準確咯。反而你呢隻牌係提醒你呢個月，即使發生一啲未必太如意嘅事，你反而應該要用慢嘅一個 rhythm 去消化佢，或者去理解佢咯，係啦。同埋你要同烏龜一樣咯，你個 reaction 其實唔使勁大，或者個 reaction 唔使勁快咯，係啦，即係。我會話成沓牌裏面咧，如果佢真係想 suggest 你快啊、激動啊，或者係好 sharp 啊，佢會有其他嘅動物出嚟嘅。OK，I guarantee。但係呢一個龜牌咧，我坦白講啦，我好少見到嘅，所以我對佢個感覺係好新鮮感啊，即係我覺得好 sharp 啊，係啦，佢個綠色、橙色對我嚟講好 sharp 啊，所以我覺得反而係慢啦、take time 啦，會令到你個殼個色彩更加個紋更加深刻，或者係令到你累積到更多所謂 ancient 嘅智慧啦。因為大家都知啦，其實龜係可以活好多好多年噶嘛，咁所以佢亦都象徵住一種 ancient wisdom。OK， 你要慢，你要透過漫長嘅觀察，你先至會知道真相或者真正嘅嗰個答案咯。所以我覺得今個月咧，水逆啊嘛，咁所以就算有啲嘢係你逼不得已要面對翻以前嘅嘢嘅，因為我哋成日都話行星喺逆行咧，其實就同以前係有啲關係。可能你面對翻以前嘅時候咧，你會覺得棘棘地嘅 ，OK？ 你會覺得可能有啲以前嘅嘢辣着你，令到你覺得傷心，然後你就好想好快甩身，或者好想好快去回應嘅。我會建議你唔使咁快，係啦，即係你唔使即刻回應，你當然會回應佢啦。你當然可以回應佢啦，但係唔需要快，唔需要急咯。但係反而你要從唔回應或者回應得慢，或者你將啲嘢慢慢 take， 你慢慢消化下點解佢會咁樣講，或者係點解會有件咁嘅事，其實未必係你第一剎那落嗰個判斷係啱咯。係啊，我會咁樣講咯。所以呢個牌真係幾隨字，我覺得唔係淨係 for 第一組牌嘅朋友咯，即係我覺得係成個水逆期間，我覺得每一個人都會適用啊呢個 energy， 即係啦。咁當然啦，即係譬如如果你話唔係啊，我原本個人好慢噶，咁你就會抽到嗰啲咩蠍子啊、咩飛鷹，即係禿鷹啊，嗰啲好有目的性啊，要鼓勵你啊，見到機會你就要去 grab 啦，你唔好等啦，你唔好讓人啊，你要去搶啦，即係有可能會抽到嗰啲牌啦。咁但係第一組嘅牌嘅朋友就係抽到呢個咧，咁我就會覺得啦，呢個龜其實係其中一個好緊要嘅你係有呢個特性㗎，咁你要攞翻呢個特性出嚟用咯，因為佢係好有用嘅。喺裏邊好啦，咁我哋繼續睇啦，咁然後就睇你要注意嘅嘢啦。咁我就用咗喺意大利做嘅小王子牌啦。點解咧？因為我前幾日去睇完小王子嗰個舞劇啦，真係極度好睇啊！我真係好感動，我真係由頭喊到落尾。Anyway，OK，Seven of Swords，第一組牌嘅朋友啊，你好多劍牌喎。呢個又係劍，呢個又係劍。好啦，Seven of Swords 咧係有啲乜嘢咧？有幾個特色嘅。Seven of Swords 嗱，而家我嘅感覺咧係又有幾樣嘢啊。有啲嘢咧係 It's going on at your back， 即係其實你都處理唔到噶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其實都唔係好關你事，又或者係你根本控制唔到個 situation 啊，因為 Seven of Swords 咧個 theme 係咩咧 ？Seven of Swords 個 theme 咧係 conspiracy，OK，即係佢哋喺後面有啲 hidden agenda 啊，有啲古靈精怪嗰啲嘢做緊啊，或者有啲人 black mouth 啊，或者有啲人唔知點樣啊，咁樣傾好咗啲乜啊，或者冇傾好啲乜啊，但係 well actually 你係冇乜嘢可以做嘅，OK， 但係如果佢落喺一個注意嘅位置咧，我就會話你注意下咯。係啦，即係你注意下，呢個月有啲咩怪怪的嘅，即係你覺得唔係喎，點解會咁樣嘅？唔應該係咁嘅喎，咁你就知啦。哦，其實有一樣嘢真係唔關你事，OK？嗰樣嘢怪怪地係因為
係啊，係有啲人真係喺後面做一啲怪怪地嘅嘢。唔好意思啊，鼻敏感。係啦，有啲怪怪地嘅，OK，咁你就唯有係你唔好抗衡佢喎，即係你唔使拆穿佢嘅喎，OK，呢個牌唔係叫你拆穿喎，呢個牌係叫你注意啫，係啦，即係注意就放鬆啲，唔好所有嘅嘢，如果有啲發生傷心嘅事啊，或者唔如意啊，千祈唔好覺得真係一定關自己事嗱，除非你自己本身係有啲嗰啲叫咩？有啲台底交易做緊，而大家係唔知嘅，咁可能就係講緊你啦。但係如果你話，我話俾你聽啦，我人啊，咩啊，我咩丹心照青天，係咯，即係嗰句啦，大家知我想講邊句啦，即係我一片丹心照青天。我冇嘢係偷偷摸摸嘅，我坦蕩蕩嘅，咁你冇嘢要驚咯，咁就唔係講緊你啦，咁係講緊其他人啦。OK，咁既然你坦蕩蕩，佢小人長戚戚嘅，咁你就由佢戚啦，係啊，真係唯有俾佢哋長戚戚㗎咋，嗰樣嘢你都控制唔到嘅。OK，但係佢可能有啲戚下會有啲影響到你咯，咁但係都冇辦法啦，咁你發生嘅時候你先再應對咯。但係除咗有小人長戚戚之外咧，呢隻牌亦都係講，如果咧有機會喺你嘅面前發生咧，你就可以嗱用呢個龜龜嘅 energy 啦，你反而咧唔好太過倉促去執行一啲 project 或者去執行一啲decision， 反而咧你係要慢，你係要 strategic 啲，係啦，因為咧 Seven of Swords 咧除咗講計謀之外咧。即係計謀 in a bad way 啦，佢亦都講計謀 in a good way 嘅，即係意思係譬如你要 approach 一個 project 啊，或者你要去建立一啲嘢 create 一啲嘢咧，其實你究竟有冇一個好 thorough 嘅 calculation 咧係好緊要嘅，你有冇計算啦？你有冇好好地每一步去度好定好設計好 Hello 古明設計好究竟一步一步 OK， 如果我做咗呢個 plan A 唔得，咁我就有 plan B。OK， 我為咗要令到 plan A 得咧，我首先要做 step A、step B、step C。即係你係咪一個好 strategic 嘅人咧？如果你係一個 strategic 嘅人咧，咁恭喜你啦！呢隻牌就係講緊啊，如果你喺處理自己嘅事情上面咧，strategic 啲咧係對你有好處嘅。但係亦都要小心一樣嘢咧，就係唔好走後門，因為呢隻牌同時亦都係underline 咧，你係好有走後門嘅機會嘅。OK，which is good. I mean you're good. 有人喺背後開綠燈俾你，即係譬如喂嗱，通常咧我哋請人咧就要跟呢個程序、嗰個程序嘅，咁但係因為我識你啦，咁不如你咧就試下咁樣背後咩啦，我會話咩咧係。你 take 咗今次嘅 advantage 碌到入去啦，但係你之後係會俾人講咯。OK， 即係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工作上遇到呢一啲機率嘅時候 ，OK， 咁當然啦，即係 take it as it resonates 啦，即係唔係對應所有嘅人啦。頭先我講都係呢一個牌嘅唔同層面或者唔同 aspect 嘅象徵啦。咁所以你 feel 到好似講嗰樣嘢係有啲關我事喎，咁你可以 take it as 一個 advice 啦。就係如果真係有一啲可以走後門啊，或者嗰啲叫咩啊？行咩路啊？係啦，即係總之就行捷徑係啦，行捷徑啦嘅嘢咧，你要 aware 啦，係啦，即係唔係我而家解緊第一份牌。係啦，放心，第一份係啦，你仍然如果揀第二三嘅話，你仍然係可以等一陣嘅。好啦，咁我繼續講翻第一份先。係啦，即係如果係有捷徑嘅話咧，你應該要 treasure 啦，因為你即係能力好啊，或者咩人哋先至中意你啊，咁你先至會有捷徑走噶嘛。但係你要 aware，OK，你走呢個捷徑咧，你係會成功嘅，係啦，你真係會得到嗰個機會嘅。但係我係講緊之後嘅嘢。咁呢樣嘢就睇下你個人個 vision 夠唔夠遠啦。即係如果我今日攞到嘅嘢之後會俾人講都唔緊要啊，我可以唔 care 人哋講乜咁。但係如果俾人講係會好搞到我嘅，咁我就要諗呢個捷徑嘅 offer，我要點樣處理咯？又或者係我究竟應唔應該走呢個後門咯 ？OK，咁依家我係講緊正當嘅人啊嚇。咁如果你係有一啲我不正當嘅嘢，咁我就唔 comment 啦 ，OK？ 因為你不正當啊嘛。咁如果你個人咁不正當咧，你就唔好睇我個 channel 啦。OK， 係啦，即係我唔知道，我只能夠就係話咧，如果你係高安有啲不正當嘅嘢嘅話咧，其實呢一排都係會話你都會俾人捉嘅。
咁樣咯，Seven of Swords，OK？咁所以就睇下你點樣去傳譯呢個牌啦，喺你嘅即係點樣對應呢個牌嘅，譬如佢個衣章啊，嗱呢個小王子啦，佢攬住好多 swords 啊，跟住呢個狐狸啦，即係你見到一啲意象，佢有冇inspire 到你一啲嘢嘅？佢有冇 connect 到你？好似有啲嘢你即刻諗到喎，咁其實嗰樣嘢其實反而可能係最準確咯，因為嗰樣嘢係同你個同你右腦個 imagination 嗰樣嘢係 boom intuition 嚟噶嘛，即係接通咗。咁所以你覺得係乜嘢咧？我覺得你要信你自己覺得係乜嘢多過我嘅 interpretation，因為我 interpretation 係一個 general 嘅 interpretation 嚟嘅啫。OK，即係當然 based on 好多即係好多我嘅經驗啦，但係最緊要，我覺得都係你自己個感受。OK，好啦，咁睇翻最後咯，你哋最後一隻建議牌啦，又或者係一啲機緣牌啦。OK，7，哇，你好多7喎，我唔知啊，聽日係咪17號啊？係啊，17號。留意下啦，17號啊，27號啊，7號啊，係啦，留意下個7字啊，喺你呢個月裏面係啦，即係有可能係 lucky number 啊，又或者係個字出現嘅時候，有可能係有啲特別嘅日子啊，或者對你嚟講係有啲特別嘅意思啊咁樣嘅。OK，因為真係你得2隻 tarot card 啫，咁2隻都出咗7字，咁所以就可以留意下。好啦，Seven of Wands 係點解咧？呢個係一個幾好嘅牌嚟嘅，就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堅毅不屈嘅牌。你見唔見到呢個人咧？佢係插咗幾支裝，佢插咗6支裝喺度啦。佢做乜要插咗6支裝喺度咧？其實佢係為咗 defend 佢自己。OK，佢仲手執一支，即係一個準備 defend 同埋準備打交嘅狀態。意思即係咩咧？意思我想講，你而家行緊嘅路咧係 you're on the right track。但係水逆呢一段期間咧，有可能招來好多人非議，OK， 即係喺度講你啊，或者喺度我咁樣做你又唔滿意，我咁樣做阿 B 又唔滿意，我咁樣做阿 C 又嚟 challenge 我，你點解咁樣做啊？即係你會有 challenge 啊，OK， 唔係你 challenge 人喎，最慘係咩咧？你真係冇咁得閒 challenge 人啦，係咪先？係無啦啦有啲小鬼走過嚟 challenge 你喎。咁就搞到點咧？咁就搞到你咧要勇敢去 defend 你自己啦。所以呢隻牌咧係講緊佢係同提醒你 you are on the right track， 所以你唔好縮沙。呢一隻牌係一隻唔好縮沙嘅牌嚟嘅，即係話俾你聽，你唔好驚 defend 你自己。唔知做乜嘢咧？你明明可能係好有智慧噶，你講嗰啲好有 experience 噶，但係硬係有啲小鬼走嚟 challenge 嚟嘅，你唔使 take it seriously 嘅，但係你要拗贏佢咯。係啊，你 defend 你自己，你唔好唔出聲喎。係啦，唔出聲就會俾人踩到上頭噶咯噃。喺呢個月裏面 ，OK 就好水逆噶咯，好棘噶咯，OK， 即係話你要個心胸好闊啊，你要 be prepared， 係可能有唔開心嘅事發生啦。可能有人背住你唔知講啲乜鬼嘢啦，咁由佢哋啦，亦都有可能會有人唔係背住你啦 ，OK， 佢背住你都講到悶啦，佢直頭公然 challenge 你啦，但係佢未必係唔中意你噶嘛，可能你哋會有個 debate， 可能你係一個 project， 你哋係一齊一個 team， 然後你哋一定要每一個人講自己嘅意見嘅，即係唔一定係唔好噶，呢個牌係啦，即係所以嗰樣嘢係，但係佢嘅建議係咩咧？你要信自己，你要信自己累積嘅嘢，第一。第二，你要信自己嘅直覺。第三，你一定要勇於，呢個好緊要啊 ！Seven of Wands， 你要好勇於為自己嘅 opinion 同埋為自己嘅 belief， 你要 defend。特別當你 feel 到嗰個人咧唔似係幫緊你，佢似係純粹係嘴 gel 就係 challenge 你嘅啫。OK， 純挑釁嘅啫。純散播負能量嘅啫，佢唔係 constructive 嘅，佢講嗰啲嘢。OK， 如果你 sense 到有咁樣嘅 energy 咧，你唔好驚，你企硬咯。OK， 因為呢個牌嗱，你睇到啦，佢形象都做咗出嚟啦，企硬，defend 你自己，因為你係啱嘅。OK， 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覺得係第一組牌嚟緊。去到由今日開始去到4月中咧，都要注意嘅嘢啦。OK，Thank you，Namaste， 希望你哋順利啊，希望你哋事事順利啊。OK，第一組牌嘅朋友，好啦，咁而家咧我就你哋可以我擺一擺中間，咁大約俾少少時間你可以，你想 cap screen 啊 ，take 一個 record 啊，
跟住隨時發生啲咩事望翻都得。好，咁我飲啖茶先。好，接下落嚟我哋就第二組牌啦。我斟杯水先。唔使客氣啊，唔使客氣啊。好多謝你哋就真啦。夜媽媽 ，OK， 無論你哋係6點幾嘅夜媽媽定係2、3點嘅夜媽媽，都係夜媽媽，星期日嚟噶嘛。好，各位俾少少時間我啊，我斟杯水，跟住之後轉頭就翻嚟，咁就第二組牌嘅朋友啦。I'm back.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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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思思。好啦，咁而家就開始解第二組牌嘅朋友咯。頭先我見到都有好多朋友揀咗第二組牌啊。好，咁我收一收第一組先。嗱，希望第一組嘅朋友真係順順利利啊吓。2025年無論邊個月都好，我覺得有好多契機都係一啲嘢嘅。個叫咩？一啲 chapter 嘅完結嚟嘅，所以我覺得睇開啲真係對大家有幫助啊！好，召喚2號，召喚2號，好啦，哇！2號牌嘅朋友睇下先，都多人揀2號牌嘅噃 ，nice nice nice， 好，2號牌開始解讀啦，2號牌，Sailor Moon 精速，所有靚嘅嘢都要屈佢係 Sailor Moon。OK， 好，我哋睇一睇你嘅主牌先咯喎。OK， 好啊，我見到有老公喺 comment 度捉到，唔係老婆喺 comment 度捉到老公嘅戲碼。其實我真係好多謝你哋兩公婆，都係聽呢個，已經開始變成鐵粉啦，好開心啊！圈粉先，好啦，好2號咯，開始解咯。OMG， 2號 is good， 好啦，你睇下，我個人真係好鬼誠實嘅。你諗下頭先我睇到第一組嗰個牌咧，我係真係唔識得呃嘅，即係我見到，哇，我有啲牌係我會，哇，哎呀，有啲痛喎，即係我會感受到嗰個劍氣啊，佢嗰個寶劍10好痛啊，好痛啊 ，OK。但係譬如抽到啲好靚嘅牌，我係哇，你睇下如沐春風咁啊，英國呢排都開始有呢啲櫻花睇咯，今日先睇到。Anyway，yes 係啊，雲妮打得好啱啊，蝴蝶牌。好啦，蝴蝶靚 transformation 春天 tres de primavera 即係春天嘅衫，春天嘅衫唔係你春天嗰啲衫啦，即係當然雲妮做衫好叻，春天嘅衫唔係春天嘅衫啊，係春天嘅衫，3號 OK 好啦，咁即係咩咧？即係3棍啊，3棍 Three of Wands。OK， 唉，廣東話真係博大精深。權咩杖啊？要2隻字，我成日叫佢權杖做咩啊？棍，即係所以 Three of Wands 咧，我係
我唔會話權杖三，即係呢個係台灣人啊講法，係咪書面語嚟咁啊？但係我係棍三或者三棍，三支棍，博大精深。OK， 好啦，講一講先。嗱，棍三係咩咧？棍三真係正嘢嚟嘅。嗱，我唔知道咧，抽2號牌嘅朋友有冇諗過去海外發展？或者移民，或者你冇諗過都好啦，但係你有冇諗過學外語？即係一切關於海外 overseas 嘅嘢都同棍三係有關係嘅。OK，which means 可能你做開個 project 啊，你轉工啊，轉咗去間外資公司喎。係啊，其實我人係好麻甩，你識咗我好耐啦，你知啦，即係。外資公司啦，或者係你將會engage in 一個 project 係同海外嘅人係會有 connection 啦，或者你會去公幹啦，呢個月我唔知。但係棍三咧，其實真係同海外嘅發展或者海外嘅機會，我直頭要話機會啊，海外嘅機會、海外嘅文化、海外嘅嘢都係好有關係㗎。Piense a largo plazo cuando planifique sus próximas etapas。意思即係咧，其實棍三前面就係棍二啦。咁棍二其實就係2支棍，然後就諗緊做唔做好咧？我 plan 緊，我諗緊。你一陣飛，Oh my God， 好準係喎，我都未講，仲有 short trip 咧，係咪？你哋今個嚟緊 short trip 可能係咪因為咩即係復活節或者係咩啊？你一陣飛好正，你仲要係一陣飛，會唔會太準啊？多謝你俾個機會，我自己讚自己啊，你。Anyway， 嗱，你一路順風啊嚇，一陣飛 ，OK， 一路順風，一路順風，玩得開心或者做得開心 ，OK， 好啦，繼續講先。咁呢一個咧，其實呢個牌咧就係講緊海外嘅嘢啦，同埋佢係講緊咧你上一個就係棍2支棍啦，2支棍就係諗緊啊，即係仲諗緊，因為二啊嘛，二嘅感覺就係我揀緊啊，二元啊嘛，即係我仲有2個 option， 我仲喺度揀緊，我仲定喺度，我觀望緊，我未 action 嘅。但係3嘅牌咧 ，OK， 即係 number 3嘅牌咧係 action。OK， 即係話，我一陣就飛啦，呢個就係 action 啦。OK， 或者我聽日就去學葡萄牙文咁樣，咁呢個就係 action 啦。或者我聽日我就加入嗰間公司噶啦，咁呢個 action 啦。或者我聽日我就去唔知邊度噶啦，學佢哋嘅，我聽日學 flamenco 嘅咁樣。Anyway， 總之任何嘢都好，都係3咧就係你終於 take action 啦。Which is 其實真係好好，因為呢一牌係一隻好好嘅牌嚟嘅，因為佢係一隻你 take action 就啱啦。啱啦嘅牌嚟嘅 ，OK 好啦，同埋我唔知道咧呢個海外係咪即係因為有好多人唔同嘅海外有關，但係未必一定係工作噶嘛。但係呢一個牌亦都有一個層面係，如果你係講緊工作，即係嗰件事你係公幹嘅，或者同工作有關嘅，或者你飛去海外做一啲 research 啊，或者你呢一排對一啲海外嘅文化有一啲嘅扣連啊，或者你好有緣分啊咁樣，或者甚至乎去外國上 workshop 啊，又或者係你take 咗一個 workshop 係外國人教㗎，或者佢教一啲外國嘅技能㗎之類嘅嘢咧，總之關乎工作嘅嘢嘅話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吉利嘅牌嚟嘅。OK， 呢隻牌係想講 satisfaction，OK， 即係 satisfaction 啦，你英文一樣啦 ，satisfaction por un trabajo bien hecho， 即係你第一你會做得好好，呢件事你會做得好好。第二你做得好好之餘，你又好 satisfy。OK， 所以哇，真係一隻係開心嘅牌，係一隻開心嘅牌。OK， 係啦，你見到啦，紅紅紫紫，大紅大紫，你見到個顏色都知啊。OK， 第2組牌嘅朋友 ，very good，it's a good start。OK， 好啦，咁啊睇一睇你哋今個月嘅即係嗰個 animal energy 嘅牌係有啲咩 suggestion 咯。Unicorn，OK， 我會話係冇 suggestion 俾你嘅，因為實在係太好啦。OK， 因為點解咧？Animal spirit 嘅牌裏面有5款嘅，第一即係頭4款就風土火水啦，即係風土火水唔同元素嘅動物啦。
嘅特性啦，或者佢象徵意義啦。而最後一款咧就係呢個係圓形嘅 infinity，即係圓形啊，或者 completion 完結咗噶啦。佢係最有智慧嘅動物嚟嘅。好啦 ，unicorn 喺咁多種動物一種裡面咧嘅世界裏面咧，unicorn 係一種虛構嘅動物嚟嘅。OK， 但係你睇下幾靚張牌，彩色嘅。OK， 佢自己已經好圓滿噶啦，冇乜嘢要注意。咁如果出呢隻牌嘅話，我嘅直覺覺得就有句説話想講，就係向你嘅夢想進發啦！感嘆號，感嘆號，感嘆號。OK， 因為 unicorn 佢唔係一個真實嘅神獸嚟噶嘛，唔係一個真實嘅動物嚟噶嘛，係我哋想像嘅神獸嚟噶嘛，想像嘅動物嚟噶嘛。咁就係因為我係啊，你睇下 Sailor Moon 水晶襯晒色實嘅動物嚟噶嘛，佢唔係真實動物，佢係一個虛構嘅動物，所以我覺得所有虛構嘅嘢都會喺故事裏面發生啦，想像力裏面發生啦，或者傳說裏面發生啦，所以我覺得睇到呢隻牌，我第一個 instinct 就係向你哋嘅夢想前進啦，勇敢前進啦，因為似乎我而家就咁睇呢兩隻牌，嗱我未開呢兩隻嚇，戴定頭盔先，但係我就咁睇呢兩隻牌，我覺得呢個水逆係即係對你冇乜影響，OK。反而呢個3、4月似乎係你開始一啲嘢，勇敢去發夢或者勇敢去做一啲想像力爆棚嘅嘢咧，係好好嘅，係好吉利嘅。OK，really nice。Hello Jan， 好啦，咁我哋繼續講啦噃。好啦，嗱真係好好啊呢兩隻牌。好啦，跟住睇下，首先小王子牌啦，你哋要注意嘅嘢啦。嗱，所以我頭先就唔係講笑啦，我抽到 unicorn 牌，我都話你哋冇嘢要注意咯。你睇下，連注意牌都出特新啊，想點啊？特新係超好啊。OK，特新係獅子座嘅牌，你哋好似係獅子座噶喎，我有冇記錯啊？你哋好似兩個都係獅子座噶喎。嗱，我記性真係幾好噶吓，你哋唔係獅子座就係白羊座。但我記得你哋係獅子座嘅，OK？我係 the same，因為我上升都係獅子。Anyway，個身係獅子座嘅牌，因為獅子座嘅守護星就係太陽啦。係咯，我冇記錯啊，你哋係獅子座噶嘛？係啊，耶！好可怕啊，好可怕啊！我真係記得噶，我真係記得噶。所以第一啦，嗰個獅子座嗰個守護星就係太陽啦，然後你出咗太陽牌啦。非常吉利嘅牌啦，因為獅子座其實就係要 express 自己嘛，express 自己要去佢好有勇氣，佢要去帶領一啲嘢，又或者係佢要去佢自己裏面有嘅對於個世界嘅想法啊，或者感受啊，佢係要透過表現出嚟噶嘛，佢係需要唔係話每一個人都一定要係去紅館開演唱會啊，但係嗰樣嘢係我係獅子座好得意嘅，即係獅子座係一個佢需要佢自己有一個舞台去表現到自己嘅技能，佢先至會開心嘅。咁所以嗰樣嘢就係呢隻牌俾我嘅感覺就係，我覺得3、4月咧，你哋係會揾到一個平台或者揾到個舞台嘅，同埋唔好介意去展露你哋自己嘅能力咯，或者唔好介意去展露你哋自己對一啲嘢嘅想像咯。係啊，放膽展露，你睇下連注意牌都係一隻好牌啊，真係犀利，真係犀利。好，繼續咯。嗱，你哋最後一張牌啦 ，OK， 最後一張牌就係你哋嘅機遇牌啦 ，OK， 我哋睇下係乜嘢咯。唉，真係好到不得了。The Fool 又有太陽啦，好曬啊！你哋就好啦，你哋喺香港梗係曬啦，我呢邊好凍啊。Oh my god！ 好啦，太陽。呢個太陽就呢個太陽 The Fool，OK， 一再 emphasize 同呢隻 unicorn 係有少少互相呼應嘅吓，一再 emphasize 係一隻非常之 hopeful 啦，非常之有想像力啦，非常之勇於去 take 一個去 start 一個 adventure 啦。即使呢個0號嘛，即使係由0開始，即使你覺得啲嘢係新嘅。OK， 我唔知道單嘢同海外有冇關係啊，但係你可以諗諗，非常之適合去勇敢地踏出你嘅第一步 ，take action， 係啦，
我覺得呢四張牌講同一樣嘢，係講緊同一樣嘢嘅。OK，好好火啊，個能量好火啊，火熱啊，係啊，即係因為權杖三咧係火啊，火元素 Wands 啊，木火嘅元素啊，然後太陽好火，然後 Fool 呢個太陽又係你見到佢啲顏色啊，好火，好鮮豔，係啊，紫色啊、紅色啊、黃色啊，係啊，所以我覺得in conclusion，第二組牌嘅朋友勇敢嘗試啦，行出去啦，唔好怕接觸新嘢啦，特別嗰啲新嘢如果係同 overseas 嘅 culture 係有關噶啦，唔好俾人打擊你啦。雖然你放心，冇人打擊你嘅。而家睇牌面就冇人會即係好似頭先第一組咁樣咧，有啲咁嘅小鬼喺度 challenge 佢，好鬼麻煩嘅。OK，係啦，你熱啦，係啊，熱辣辣，係啊，我感覺都覺得係適合去啲熱啊暖嘅地方嘅。咁然後你哋係會有機會有飯，只要你哋喺呢2個月裏面有機會係覺得可以照耀別人嘅話，你哋就唔好吝嗇，就要去照耀別人咯。因為其實你哋係太陽嚟噶嘛，係獅子座嘅人係太陽嚟噶嘛，係啊，即係幫人啊、照耀人啊、溫暖人啊，呢個亦都係你好擅長，即係好能夠做到嘅嘢嚟噶。係啊，亦都有機會做，亦都會做得好好。係啊，然後 The Fool 係啦，冒險精神啦，唔需要諗到天荒地老或者設計到無盡期先至去行第一步咯。呢個 The Fool 嘅牌就絕對唔係咁咯。The Fool 嘅牌就係你行咗先，唔係諗咗先行，係行咗先諗。嗱，頭先第一組牌咧，佢出 Seven of Swords 咧，我就會叫佢你諗清楚先好行喎，好 likely 會俾人影響行錯嘅喎。OK，但係你哋就唔係啦，係啦，你行咗先諗啊，係啊，好得意㗎，有啲嘢你行咗先諗，個順序一唔同咧，衍生嘅嘢又有啲唔同噶啦。OK，咁呢個就係第二組牌嘅朋友啦。Namaste，咁我俾時間你哋可以 cap screen，記住你哋嘅牌。好，就擺靚啲先。OK，好，咁我又解下我先。多謝你哋陪咗我咁耐，就真你哋快啲瞓覺啦，好夜啦，你哋嗰邊。時差的浪漫。OK， 好啦喎，咁而家我就收一收第二組牌嘅牌，然後我哋就 move 落去第三組啦。Finally，頭先係有人揀第三組嘅係咪啊？邊個揀第三組？多睇翻先。啊，古明揀第三組 ，nice，好似仲有人揀第三組喎，我睇下先，係冇老公啊？要碌翻去，咦係喎，係佢啊！好啦，係啊，冇錯，喂，多謝 Sam，係啊，好記性啊，好記性。好啦，咁啊第三組啦，咁仲有詩詩，太好啦，喂，大家可以如果想八卦聽埋第三組都得噶。好啦，點解？因為今次你攞唔到嗰啲牌啫，可能下次你就攞嗰啲牌嘅。好啦，第三組嘅朋友到你哋啦，揀呢個靚靚嘅黃色嘅晶石。OK， 好啦，做乜抄我？好啦，我哋睇一睇你哋嘅主牌先。哇，好靚啊！你哋都係3喎。你哋都係 number 3喎，但係你哋 number 3係主牌喎，OK？Es hora de pasar a la acción， 好啦，又係同第二組牌有少少似嘅，異曲同工啊吓，即係話唔好諗啦，做啦。El poder de la creatividad， 好啦，咁首先啦，我哋各位做衫嘅揀衫嘅朋友都係都係呢個藝術行業嘅朋友啦 ，OK？咁所以呢隻牌咧就真係好旺各位做藝術嘅朋友嘅，點解咧？因為咧
女王啊，佢係女王嘅牌咧，其實係掌管 creativity 嘅，OK，creativity idea，OK，咁所以孕育一啲idea，然後好 creative，靈感源源不絕。同埋係豐足啊，個女王豐足富足，OK，你睇下呢個精靈幾得意嘅，個豆個葉裏面有啲豆咁樣，OK，呢個精靈女王，OK，éxito que te permite vivir una vida lujosa， 係啦，即係話我覺得你哋嚟緊呢個月咧係你會有靈感嘅發生啦，你如果係做創意嘅 project，亦都會係好好啦。亦都會好好啦，因為呢隻牌正正就係講創意噶啦，亦都係講你創意亦都滿滿啦，OK？咁同埋咧，如果係關乎嗰個創意嘅 project 有所行動嘅話咧，佢就係叫你行動啦，咁嘅意思，OK？呢個就係女王牌啦，OK？亦都係如果你講緊關係上，亦都係好好嘅，即係因為佢係豐足啦、圓滿啦、滿足啦、快樂啦，之前種落嚟嘅種子豐收啦，之類嘅嘢，OK， 之類嘅嘢，OK， 咁所以呢一個係第三組牌嘅朋友，亦都係攞到3號牌嘅一張非常之好嘅牌，而且咧你哋有別於佢哋兩組咧，就係你哋攞呢隻牌咧唔係細牌嚟嘅喎，係major arcana 嚟嘅喎，即係大牌 ，which means 咧你哋嚟緊呢一個月做嘅一啲 creative project 啊，或者一啲想法啊，或者一啲行為啊，對你嘅嚟緊嘅生命軌跡咧，都會係有一啲幾好嘅影響嘅。係啦，即係佢唔會話係只係影響一剎那，或者只係一個 temporary 嘅影響，唔係嘅，因為大嘅牌咧通常係會對你嘅軌跡，即係你條主線咧係比較係有力嘅個影響。OK， 咁所以就嗱 whatever is going on in your head 咧，你就最好就真係做啦。OK， 好啦，睇下你哋個 animal energy 先。果然啊 ，Eagle， 好啦，大家有冇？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我頭先同第一組牌講緊話，同佢哋個 turtle 對應。如果有啲人需要嘅係行動力，就會出類似係禿鷹呢啲咁嘅牌啦。OK，Eagle，鷹係點樣嘅動物？快、狠、準。好啦，快係擺明係速度快啦，即係啲嘢平平嘭啷咁樣做噶啦。跟住狠。就係因為佢先 set 好目標，OK， 即係你諗下啦，呢個世界上冇任何一隻鷹係喺冇目標嘅情況下，無啦啦就dive 噶嘛，係咪？即係做個 sky dive， 直衝落去個地面，但係冇目標嘅，唔會咯，佢一定係有目標先，跟住佢就直衝落去個地面去啄佢個獵物，OK， 所以個狠係來自於佢有目標。而佢喺執行起上嚟咧，佢係全力執行，佢係唔會留後路嘅，亦都唔會留手。呢樣嘢亦都係狠啦，準啦。OK， 準即係快狠準，即係你要拿捏到咁究竟嗰個目標係咪真係準確先？係啦，即係你真係要 make sure 你好似 Eagle 咁，你一落手就真係捉到喎。如果唔係，件事係好奪嘅。件事好奪嘅，即係落咗手但係捉唔到。OK， 咁所以我會覺得咧係快狠準嘅呢樣嘢，呢個 energy 係好適用於你嚟緊呢一個月嘅。即係話如果有一啲機會係啦，對於我嚟講，禿鷹呢個動物牌亦都係令我諗起機會，即係冇一隻禿鷹係會齋望住佢獵物，然後掛住盤算，然後諗下，然後諗到隻獵物走咗嘅，係唔會嘅。OK， 所以機會出現嘅時候，請問你究竟係左諗右諗啊，定係你有把握咧？如果你係有把握，你要快喎。係啊，即係唔好永遠諗，哎呀呢個唔係最好啊，一定有更好啊。咁你放心，咁佢就會走噶啦。因為你係鷹啫，但係你隻獵物都係行走噶嘛，佢唔係死咗喺度啊嘛。你當死咗喺度嗰啲，你就出烏鴉啦。你當屍體嗰啲，OK？但係 Eagle 唔係啊嘛，佢啲獵物係喐噶嘛。OK？咁所以嗰啲機會你唔 grab 啦，佢就走噶啦。所以你必須要快狠準，呢個係
第三組牌嘅其中一個建議。OK， 好啦，睇下你哋要注意嘅嘢啦喎。Oh my God，Seven of Cups 好啦，同我頭先講嘅嘢咧，我只係補充頭先講嘅嘢就完全冇衝突嘅，係一致嘅。我頭先講咗句話，叫你哋見到機會嘅時候就唔好左揀右揀，因為咧佢會走嘅。而 Seven of Cups 就 exactly 係講呢樣嘢啦。佢係講咩咧？傳統嘅塔羅牌裏面咧有7個杯啦，7個杯嘅嘢裏面你都好中意，但係第7個杯有塊布冚住嘅，嗰個你係唔知嘅秘密嚟嘅。但係6個杯咧分別係啲咩咧？榮耀啊、錢啊、開心啊、靚啊、勝利啊，咩都好啦，關係啊、stability 啊、屋企啊、family 啊咁樣啦。總之佢每一個杯咧都各自裝住一啲你想要嘅嘢，所以導致嗰個人咧見到6個杯飛起上嚟嘅時候咧，佢就喺度揀啦。所以呢隻杯咧，呢隻杯佢杯就飲呢隻杯啊！呢7隻杯咧係講咩咧？佢係講選擇困難。OK， 哎呀，我應該揀邊隻啊？哎呀，如果我揀呢隻就冇咗嗰隻噶啦喎！哎呀，唔係喎，呢隻好似好過嗰隻喎！哎呀，但係嗰隻又好似好好喎！哎呀，死啦，點揀啊？然後佢哋就會唔見咯，係啊，佢哋就會唔見噶啦，係啊。所以 Seven of Cups 既然係出現喺一個注意位，就係佢叫你注意你自己唔好兩樣嘢啊吓。第一，好似有好多 option 出現嘅時候咧，唔好特別揀擇。Hello Steph， 你真唔使瞓覺噶，你點解會喺呢個時間出現啊？我好開心，雖然我好開心，但係你真係唔使瞓覺。好啦 ，OK， 即係。你第一，唔好左揀右揀 ，OK？ 第二，就算你左揀右揀咧，其實都冇乜用。點解咧？因為呢隻牌有另外一個寓意嘅，個寓意就係嗰7隻杯都係靚嘢嚟噶嘛，係咪？靚嘢係佢 sell 嘅啫，佢講嘅啫，佢喺你面前顯露個狀態係咁啫，佢唔一定你攞咗之後，佢唔一定係咁噶，佢唔一定係。佢唔一定嗰隻杯 promise 咗你有榮耀咁樣啦，OK， 或者佢 promise 咗你有金錢咁樣啦，咁然後你揀咗啦，但係佢未必係佢 as shiny as it seems， 因為啲聖杯係好靚好靚噶嘛，好閃靈靈噶嘛，所以呢隻牌亦都有對應西方講嘅一樣叫做 shiny object syndrome， 即係我哋人係好容易被一啲靚嘅外表或者好吸引嘅外貌嘅嘢咧，一剎那吸引咗，然後就會 make 咗個揮霍啊，或者係錯嘅 decision 咯。呢個就係 shiny object syndrome 咯。呢個牌都有講嘅，係啦，即係佢好，即係嗰樣嘢係點咧？係你如果真係有咁多 option 咧，都還好喎。最慘係咩咧？最慘係你以為自己有咁多 option， 事實上唔係咁。OK？即係你知啦，即係嗰啲，即係我假設，即係如果我係男仔咁，然後我就係做兵嘅，咁然後其實我就覺得咧，我有7個女神俾我揀嘅，但係其實唔係啊，其實即係你以為你揀緊嘅啫，但係原來個機會從來都唔係你。我唔知點解會諗到呢個比喻，即係我唔知，因為前嗰排我記得我好似有同一個朋友傾偈，男仔嚟嘅，然後跟住佢就話佢從來都唔知咩叫兵，係啦，即係佢從來都唔知做兵呢個 term， 佢唔識，咁我就解釋俾佢聽啦，所以頭先呢個記憶就入咗我個腦嗰度啦，所以係啦，即係其實你就係得，其實唔係嗰啲女神 promise 你咁噶，即係唔係你即係同佢食3次飯就可以做佢男朋友噶，唔係噶，假噶。即係佢哋嗰啲杯都係有啲呃你嘅成分嘅，氹你嘅成分，你以為自己係有得 make decision 嘅，但係其實唔係 OK， 所以你係要小心呢樣嘢咯，係啊，所以所謂嗰個快狠準就係首先你作為一隻鷹，你有冇清晰辨識嗰隻係咪真係你嘅獵物先，係咪你一出手就真係可以攞到先，即係嗰樣嘢你係要辨識咯，同埋當你真係辨識清楚係真係我會攞到嘅話，你就唔好再猶豫啦。
係啊，你唔好再揾第二啲杯去拼啊！唔係喎，嗰隻好似嗰杯好似好飲啲喎，嗰間好似好飲啲喎，嗰杯，然後嗰啲珍珠奶茶就會售罄噶啦。OK，因為我真係試過，當我一揀，跟住前面我想揀翻轉頭咧就冇啦，跟住我就超後悔，我唔應該揀嘅。OK， 唉，好搞笑。好啦，我哋睇埋你最後嘅牌啦噃。哎呀，哎喲，哎呀，棘啲喎，小棘喎，第三組牌嘅朋友，小棘。Oh my god，我記得呢件事啊，我一定要同你哋講啊，因為咧。頭先嗱，你見到啦，第一組牌、第二組牌、第三組牌，咁我每一沓都係喺每一款牌裏面經過均勻嘅洗牌去抽出嚟嘅。我一定要講呢件事，因為我記得咧，頭先我抽第三組牌嘅朋友嘅牌嘅時候咧，抽到去呢一款 tarot 咧，即係閃閃塔羅啦，呢款 tarot 嘅時候咧，我記得第一次係跌咗某一隻牌出嚟。OK， 然後咁我反轉佢啦，我見到係 Tower， 我見到呢隻牌。OK， 我見到呢隻牌。咁然後咧，但係因為佢唔係自己跌出嚟嘛，佢係有同另外一隻一齊跌出嚟啊嘛。咁我對於嚟講，我就雖然佢好顯眼啊，佢咁樣喺我面前，咁但係我就會諗啦，即係一嚟，Tower 真係一個都幾差嘅牌，咁我就有諗緊，喂，係咪我洗得唔夠好啊，或者乜嘢啊咁樣啦？同埋因為我通常係跌一隻牌出嚟咧，總之抽籤咁啊，你跌兩支我唔計嘅，總之佢一定係要跌唯一一支咧，我先 consider 嗰隻牌係嗰隻牌嘅，即係要我睇嗰隻牌 OK。咁所以咧我就做咗啲咩咧？因為跌咗兩隻出嚟，我就另外一隻我唔知係乜嚟嘅，但係呢一隻啱啱咁樣反轉咗，我就見到佢 Tower 啦，咁我就攝翻入去 OK， 我攝翻入去嗰沓牌裏面 and then 我就靜心落嚟。我再洗過 OK， 我再洗過，然後恐怖嘅事情就嚟啦，呢隻牌就自己跳出嚟啦，佢自己一個 OK， 呢個機率係有啲恐怖嘅 which means 我係連續洗兩次個 probability， 然後呢隻牌都跳咗出嚟，第一次佢 with 第二隻不知名嘅牌，第二次佢自己跳出嚟。咁嘅意思即係話佢一定要我講佢啦，OK， 分享完畢。咁所以我一定要講佢啦。好啦 ，Tower 係咩咧？咁梗係講咗好嘢先啦。佢既然都已經唔係太好啦，咁我講個好嘅嘢先。Tower 係乜嘢？阿 Steph 就知啦。我記得佢上次好似抽到有呢隻牌，跟住之後就係有腰痛咁樣。by the way，我呢排啲腰痛都翻嚟。好，唔講題外話住。佢係一個好消息，就係你控制唔到嘅，因為都唔係你嘅錯，亦都唔係你嘅問題，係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黃子華其中有一次棟篤笑嗰個笑話，佢話唔係你俾人炒啊，而係你嗰行俾人炒咗啊，你明唔明啊？都唔關你事，係啊，又或者係喂你忽然行下跣親啊！或者你忽然行下閃了腰啊？喂，想嘅咩？我唔想噶。係啊，其實我真係唔想噶。喂，我唔係而家特登去玩嘢，而家唔係特登喺等我挑戰下呢個 Tower 牌，咪先等我走去狂舉重先，然後閃了腰，係好地地行下都 P，呢啲就係 Tower 啦。即係咩咧 ？Unexpected， 咁啊更好啦，因為 unexpected 啊嘛，我都冇得做預備咯。係咪先？我冇得做預備嘅，你明唔明啊？好似呢個雷劈落個巴比塔咁樣，你冇得做預備嘅。你閃電有得做預備嘅咩？冇噶。你阻止到個天閃電嘅咩？阻止唔到噶。你阻止到個天唔行雷嘅咩？阻止唔到噶。係啊，你阻止到你自己閃了腰嘅咩？都阻止到。我好似我而家咁咯，即係盡量食多啲葡萄糖胺啊、鈣啊咁樣咯，但係即係條腰都仲係會痛咯。你上次周到大病流感，其實係啊，我記得你講過啊，嗱咪係咯，你睇下，等先雲妮你仲未瞓嘅，愛你啊，你睇下一個流感，
一個 Blackpink 唔係 Blackpink 啊，Blackpink 唔係啊，解緊第三組，已經第三組就完啦已經。OK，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呢一排係咩咧？橫掂你都冇得防噶啦，你不如接受啦，係咪先？哎呀，乞嗤 ，Oh my God，傷風添，食藥咯，可以點啫？你可以唔 accept 個傷風嘅咩？你冇得噶嘛？即係等於我而家咁樣，大佬我而家星期六日啲 GP 收晒，我聽日諗住寄 form 去，即係 send 個 online form 填，跟住約 GP 睇下條腰，然後就同時間又諗住 send 埋 message 俾個中醫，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去拔下罐啊、針下灸啊或者咩咯，咁我都冇得，我都一定要應付佢噶啦，係咪先？我都唔想噶嘛，即係嗰樣嘢咪 tower 咯。unexpected 噶嘛，我做晒預防措施噶啦，佢都要發生，咁咪 unexpected 咯，我食晒鈣片咁樣噶啦，佢都要痛喎，聽你嘅做派，係啊，個天都係要你聽呢一隻，呢一隻已經變咗人生嘅主軸啦。但係喂，如果你個人連閃電行雷都唔驚咧，即係當然 symbolic meaning 啦，你就冇嘢驚噶啦。咁佢嚟咯，你咪唯有 accept 咯。因為呢隻牌最緊要就係講緊你要有 surrender 嘅精神啊嘛。我投降啦，我完全而家係發緊燒，我投降啦，我熄 lift 啦，我唔搞啦，係啦，我好好地瞓覺啦，我好好地靜養啦，係啦，我投降啦，呢個先至係精神，呢個先至係呢隻牌話俾你聽。生命並非所有都係你可以控制到嘅，因為有好多 unexpected 嘅嘢冇計算到嘅嘢係唔係 personally 對你唔好啊，唔係你個人有問題啊，唔係你做咗啲乜嘢去導致，你唔係做錯咗啲乜嘢導致嗰樣嘢發生啊，而係佢必然會發生嘅時候，你只能夠就係屈服。OK，我唔鬥啦，我領嘢係我知好痛係啦，發燒好暈好辛苦啊，我要唞啦。我放假啦，我推啦，我唔接啦嗰個 job，我好強係啦，我知 OK， 大家都 freelance 噶嘛，我知道我一瞓我就你諗下一個月4個星期 OK， 你要工作4個星期嘅，咁你一瞓流感分埋1個星期，你冇咗1個星期嘅收入，冇辦法啦，我都要 surrender， 咦，全家一齊命緊，死真係化晒。好啦，太犀利啦，詩詩，所以你而家係已經呈現咗你嗰個呈現咗 Tower 嘅精神啊，就係全家一齊病緊，唯有接受，冇錯啦。嗱，全家一齊病緊呢啲嘢咧，就好鬼 Tower 啦。喂，大佬啊，好灰噶，我明啊，我完全明啊，真係好灰，全家一齊病真係好灰。啲 Tower 係咩 ？Tower 就係嗰啲咧。好灰嘅嘢咯，即係佢硬係就係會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噶啦，好似家下我呢個腰痛咁樣，好影響噶，起身又痛，坐得耐又痛，行得多又痛，搞咩啊？好影響。This is Tower，OK？咁所以咧呢個牌咧就話俾你聽咩咧？嗱，我仲有一個好消息嘅，呢個牌咧係講緊。Even though 佢係 Tower 啦，有啲 unexpected 嘅嘢發生啦，但係佢嘅主軸係咩咧？係 You are stronger than what you think， 即係所以嗰樣嘢係你其實你係 overcome 到，但係你放心，個過程係包難受嘅。即係你諗下喎，喂大佬，巴別塔嗰啲人喎，你一個雷劈落嚟，佢要跳喎，佢要咁樣跳落去先走到嘅喎，大佬佢唔難受啊？佢一定難受啦，一定難受噶。但係你未必死噶，未必個個都死噶。呢張牌都冇影到下面，即係邊冇影到下面係河定係石定係乜？係啦，雖然我嘅記憶根據聖經都係死嘅，我唔係信徒啊吓 ，OK， 但我只係即係記得下呢個故仔咁解啫。但係。因為一個 Tower 其實你控制唔到啊嘛，佢係一個 chapter 嘅完結嚟噶嘛，即係你當然你講緊唔係 literally 嗰啲死啦，我講緊大佬啊，如果所有嘅塔羅牌都係 literally 嗰啲死嘅話，咁所有抽到死神嘅人就會直接死亡啦，係咪先？梗係唔係咁解啦，因為塔羅牌佢係 literal meaning 㗎啫嘛，所以嗰樣嘢就係佢係一件事嘅完結，一件事狠狠嘅完結，或者一件事有個狠狠嘅對你有個狠狠嘅影響，然後就令到你咧嗰啲叫咩啊？好似頭先古明講啊，推倒重來啊
OK，你都冧晒咯，你堆牌冧晒噶啦，你可以點啊？慢慢再砌過咯，又或者係 OK fine，即係原本嗰個砌法係易冧嘅，咁我咪反省下之前個砌法，然後就揾個新嘅砌法去砌咯。係啊，係咁噶咋。所以 Tower 牌其實每一次我見到佢咧，我都係我都對於佢係無奈噶。係啊，因為都影響唔到噶啦，係啊，都影響唔到佢啊，實影響到你喎，但係你又阻止唔到佢喎，咁樣喎。OK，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咧就係最水逆嘅位啦，大家第三組牌朋友，即係可能譬如可能你傾下，有啲嘢本身傾下傾好咗嘅，臨尾又冇咗個 project，OK，又或者係喂本身係好地嘅喎，有啲嘢係可以做嘅咯，臨尾嗰個人冇返，係啦，即係硬係有啲突發嘅情況。就會令到你呆咗啊，OK？咁所以就唯有係 be pre，即係 please，一個人都證明一個病要返，好慘啊！哎呀，越洋唔係越洋，我哋同一個洋嘅，我要越境越超越呢一個嘅城市嘅邊境，去俾一個擁抱你。唉，聽到都覺得攰。OK，所以大家。只要有一個強大嘅心臟去 expect 呢個 unexpected， 真係好 unexpected 啊！真係好大鑊啊！我唔知啊，係啊，所以我唔知要有心理準備咯。不過我哋 freelancer 可能好啲嘅，係咪咧？我成日都覺得我哋對於嗰啲嗰啲叫咩啊？即係好似對於嗰啲唔肯定嘅生活咧，好似慣晒咁樣。你今次睇幾時啦？我放心，今次咧。大約係去到4月中，OK， 一個月呢一個月內嘅啫 ，OK， 係啦，所以你放心，你點 Tower 極咧都係一個月內嘅啫，係啦，向好嗰方面諗，一個月之後個 Blackpink 應該會好啲啦，我而家係咁諗噶，我而家要好努力咁樣諗啊，大佬，我真係唔想唔好啊，好辛苦啊，我而家今每日都要做啲 physio 啊、拉筋啊咁樣。OK， 係啦，但係唔好忘記第三組牌嘅朋友，唔好忘記，你唔好俾一張牌就打巢你睇下，你個主牌仍然都係好好噶嘛，你要記住啊，你個主牌係呢張啊，你個主牌係靚噶，所以呢張只係其中發生嘅一件事 only， 仲要多一個月係啱，哎呀，我哋 Blackpink 二人組，我哋加油啊！唉，陰公嘅真係，好啦，咁呢個就係第三組牌啦 ，OK，Namaste， 多謝晒各位，希望大家咧，順境逆境，唯一對大家嘅安慰就係，無論順境逆境都好，其實都只不過係暫時。雖然我梗係想一個順境係永恆啦，但係唔好意思，因為無論順境同埋逆境，其實都只係暫時，咁就太好啦，因為逆境係暫時，咁所以咧，希望大家能夠有一個強大嘅心臟咧，去接受呢一個嘅水逆嘅一啲令到你好棘啊、滯留啊嘅影響。其實咁你可以之後睇翻我放上 YouTube 嗰度啦，你記住睇翻啦。第二組牌 OK 好啦，咁時間咧都差唔多啦，希望大家好好 take care 自己，病嘅朋友盡快好翻 speedy recovery， 我都希望無論大人定係小朋友身體健康，真係最緊要身體健康啊！真係我覺得講乜嘢都係假，身體健康真係最緊要 OK， 希望唔好再流感，希望唔好再發燒，希望唔好再病，唔好再 flu， 唔好再有 back pain。OK， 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祝大家身體健康，係啊，多謝，大家係咁話啦，拜拜，希望大家快啲好返，Thank you。